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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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，因為我十分人才咧，咁就係漏咗個快餐喺屋企。得我先做得出嘅嘢，咁咧就即刻送翻屋企去攞。再見了。跟住吳 Sir 話要下一個包，跟住有一個謝霆鋒嘅包。60蚊都唔夠。唔該，唔該晒。成功攞咗，太好啦 ！Yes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哦，早晨。M 記。剩翻一張，而家剩翻一張，誒，哦！睇我做啲乜嘢生意啊！係，救命大家！係。我而家喺呢個問晒好山嘅呢個，我唔知咩天橋。呢個人啊，我真係千古罪人，維斯真的很擔心啊，真係。我解釋一下先啦，因為我要接尾到嘅成員上嚟啦，但係下面咧就實施緊人潮管制，咁我上唔翻去啦，拍唔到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唔係用緊澳門最大嘅電信公司，覆蓋率就冇咁高啦，咁所以吳 Sir 揾唔到我，我都揾唔到吳 Sir。點啊？做緊乜嘢啊？大家我而家喺度拍煙花，有見到1、2、3、4部機。好，邊個備㗎？紫堂10分好人，同埋仲有一個，唔記得佢叫咩名先，等一陣。伍心月同埋卓子彤，多謝你，多謝 Sugar Daddy 卓子彤同埋伍心月，我細佬俾叫你。係。 Hello， 我係陳靜美，我係張晴。問我。好，呢個機位做咩㗎？呢個機位負責拍全程㗎啦。咁呢個其實係半個傻瓜機位，即係俾我哋呢啲傻瓜咯。呢個第一次拍煙花嘅人嚟負責嘅，即係比較冇壓力、冇負擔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接受嘅，全程欣賞一下呢個煙花上架超嘅一個職位嘅。OK，好。所以我真係好開心，今日可以嚟到呢度。好，而家介紹下成果先。成果，喂，我一直失焦。Bye, have a great time。咪10分紅啊！今日咧，因為我哋嘅拍攝任務完美結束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打發手先，跟住而家有請你隨我哋跳一個好精彩嘅舞蹈。我請你跳。變山啊！好，再見。